Hello，呢個咧就係韓國大熱嘅台灣手信啦。咁你認住呢個 Tiffany Blue 嘅包裝啦，佢就係排長龍嘅牛軋糖夾心餅啦。點啊？好唔好食啊？好食，你食咗幾多件啊？好得。咁呢個牛軋餅背後嗰個主持咧，啊唔係主廚。有咩講錯嘅主你？廚咁咧就曾經咧喺法國嗰度咧學過廚嘅，咁而且仲喺唔同嘅大酒店咧做過法國甜品嘅師傅㗎。咁你睇下呢個牛軋餅入邊嗰個餡咧係非常之吸引嘅，因為咧佢加咗咧紐西蘭嘅奶粉喺入邊啦，再加埋法國嘅新鮮奶油咧去做嘅，個奶味咧係非常之香濃㗎。嗱，咁圓形呢一個咧就係原味啦，而呢個正方形呢一個咧就係香葱味嘅。如果你中意香口嘢咧，咁你試呢個香葱味啦，超好食嘅呢個。同埋咧，可以啊，又問我可唔可以食？係啦，同埋咧佢唔係太甜嘅，亦都冇防腐劑咧，咁所以咧大人小朋友咧都係好啱食嘅。嗱，咁每盒牛軋餅咧，我哋都揾專人咧喺台灣排隊排翻嚟㗎。咁而每次咧我哋 order 翻屋企咧，都會好快俾啲人清晒㗎咯。係咪俾你食晒？咁咧，而家你就唔使排隊啦，因為咧 Cheenie 平台咧就有得賣啦。超好味啊！我又想食啊，可唔可以食啊？係啊。拜拜。